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Watson Sour 喝酒學酒。今集咧，我哋就唔再留喺北半球啦，直接飛去南半球，帶你玩轉澳洲同新西蘭。咁呢一兩個新世界嘅產區咧，風格勁唔同。澳洲咧以大膽濃郁見稱，新西蘭就以清新純淨見稱。開始之前記得 share 俾朋友，一齊用5分鐘輕鬆認識佢哋嘅獨特風土特色，仲有最啱配搭嘅美食 tips。澳洲係世界上最具多樣性嘅葡萄酒產區之一，有65個產區，100幾個品種，可以話係百花齊放。呢個地方雖然以創意同勇於實驗嘅精神聞名，但其實佢嘅釀酒歷史咧可以追溯到18世紀末，由歐洲移民帶葡萄去到當地種植，以嚴格嘅生物安全同檢疫措施，亦令澳洲大部分嘅地區冇受 Phylloxera 嘅影響，至今咧仍然保留住珍貴嘅古老葡萄藤。由南澳講起 ，Barossa Valley 係澳洲最古老嘅葡萄酒產區之一，擁有超過180年嘅釀酒歷史。呢一度嘅葡萄酒風味濃郁，口感強而有力，亦擁有全球最古老過百歲嘅 Shiraz 葡萄藤。區內超過150間酒莊，包括 Penfolds、Henschke、Woodford 等等嘅著名酒莊咧，都坐落於此。另一個重要嘅產區 Coonawarra 就以獨特嘅 Terra Rossa 紅土壤聞名。呢度出產嘅 Cabernet Sauvignon 結構緊密、單寧強勁、陳年潛力極高，出產唔少澳洲最具收藏價值嘅葡萄酒。至於白酒，不得不提 Chardonnay。Margaret River 嘅 Chardonnay 偏向圓潤，帶有奶油同果仁香；而 Yarra Valley 嘅 Chardonnay 咧就偏清爽，帶有檸檬、青蘋果同埋礦物嘅口感。Hunter Valley 就以 Semillon 聞名。年輕時清新爽口，陳年之後咧就會展現蜂蜜同埋烤麵包等等嘅複雜風味，層次超級豐富。澳洲幅員廣闊，由西澳到塔斯馬尼亞，每個產區都有自己嘅獨特風格，令澳洲葡萄酒多姿多彩。相比澳洲，新西蘭就細細地，但係一樣咁有個性。新西蘭由北島同南島兩大主要陸塊，再加埋600幾個小島組成。兩島咧就各有獨特風貌，加上南太平洋嘅海洋性氣候，就孕育咗獨特嘅風土條件，做出優秀嘅葡萄酒。YF 奇指出，新西蘭喺葡萄酒發展比其他產區走得更快更遠。外界經常誤解呢度只係得一種新西蘭風格，但實際上因為北邊較暖，而南邊咧就近南極而比較凍，所以氣候差異大，令酒款非常多元。位於北島嘅 Hawke's Bay 主打 Merlot 同 Syrah， 風格優雅，果味同香料平衡；而 Auckland、Gisborne 等等產區咧出產 Chardonnay 同 Pinot Gris， 風格多變，啱晒中意探索新口味嘅你啊！而南島咧就雲集多個大家非常熟悉嘅產區。包括位於南島北端嘅 Marlborough， 呢度日照充足，但係夜晚涼爽，令佢嘅 Sauvignon Blanc 酸度高，香氣鮮明，通常帶有熱帶水果、百香果同青草嘅香氣，飲一啖就即刻知道係新西蘭嘅出品啦。另一個值得留意嘅就係其中一個位於世界最南端嘅產區 Central Otago。呢度氣候涼爽乾燥，最出名咧就係酒體輕盈但層次豐富嘅 Pinot Noir。佢嘅紅果味突出，仲有微妙嘅香料同礦物感。而 Nelson 同 Waipara 就係白酒寶地，出產芳香嘅 Riesling 同 Grenache Semillon， 酸甜平衡，非常清新。由北島到南島，新西蘭咧都展現出多樣化嘅釀酒能力。每個地區都以高品質同埋具風土特色嘅葡萄酒，玩出自己嘅風格，令佢哋喺國際舞台上大放異彩。介紹完澳洲、新西蘭產區嘅氣候同葡萄品種，你就知道呢兩個相鄰嘅新世界產區風格上南轅北轍。澳洲酒咧普遍酒體厚重，果味濃郁，單寧強勁，飲落有力量感。新西蘭嘅酒咧就偏向清新，酸度高，層次細膩，風格優雅，所以喺食物配搭方面咧都各有千秋。澳洲嘅 Shiraz 同 Cabernet Sauvignon 最啱襯咧 BBQ 牛扒、羊架或者燉牛尾，因為酒嘅濃味咧可以同肉類嘅油脂互相平衡，解膩之餘咧飲落咧仲更加 juicy。澳洲嘅 Chardonnay 咧就好適合襯奶油意粉或者烤雞，令到肉質更加嫩滑。而新西蘭 Marlborough 嘅 Sauvignon Blanc 就係海鮮嘅最佳拍檔，無論係生蠔、青口定係壽司，都可以突顯海鮮嘅鮮味。Central Otago 嘅 Pinot Noir 咧就好適合配鴨胸、菇類或者燒三文魚，因為佢嘅紅果同埋柔和嘅單寧可以襯托呢啲食材。至於新西蘭嘅 Riesling 咧，酸甜平衡，
配搭泰式或者越南菜咧都非常出色㗎。總結嚟講，澳洲同新西蘭雖然係鄰居，但係佢哋嘅葡萄酒風格咧都各有特色。無論你中意邊一種南半球嘅酒咧，都值得你去探索㗎。記得 subscribe Watsons Wine 嘅 YouTube channel，下一集咧我哋會帶大家發掘呢兩個產區嘅美酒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